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中老鳩噏第3集。咁wristwatch check 係冇帶嘅，因為翻咗屋企沖咗涼，準備整錶，咁所以除咗隻錶。咁近排收咗隻錶啊，咁一睇個 case back 就知係 Grand Seiko 啦，係啦，咁係一隻特別版嚟嘅。咁咩錶就買埋關子，可能遲啲再拍條片講一講。咁寄隻錶過嚟呢，因為寄之前就要甩咗嚿電，咁所以到咗嘅時候就唔行嘅，冇電啊。咁所以就要入翻電啦，準備係啦。咁電池呢，做咗少少功課。咁通常呢幾個牌子啦，Seiko 自己有出電啦。咁瑞士就有隻 Renata 咁嘅牌子好似，咁係Swatch 旗下嘅。咁日本另外仲有隻叫 Murata 嘅，咁就係 Sony 嘅。咁我就揀咗呢個牌子啦。371啊，SR920SW。咁呢個就係嗰粒電，係啦。咁方便想講咩咧？方便擰個蓋咧，咁所以我已經甩咗個一格啦。咁同埋都準備可能要加翻半格落去先夠。咁所以就甩開咗條帶啦，容易啲整啦。然之後咧，我通常呢隻係嗰啲旋入式蓋啊嘛。你見到呢啲有啲凹位，咁就用呢嚿啦。呢嚿開 case back，即係你見到呢個有個位咁對翻嗰個佢流咁樣。咁除咗呢啲標底咧，咁有啲可能如果 vintage 嘅話咧，就冇呢粒位嘅，咁就咁一塊嘅。咁嗰啲點開咧，就應該要用一嚿波，咁就都係開蓋嘅工具嚟嘅。咁一嚿波咁嘅嘢，咁啜落去嘅流。咁呢個就旋入式就用呢隻啊。咁通常我都會通常其實第一次做，咁但係我覺得就應該對咗個位先。係啦，咁如果對啱個位之後咧，我就會用塊布冚一冚佢，就穩陣啲啊，冇咁容易花啦。係啦，咁唔需要，都唔需要太大力。另外移扭啲。好，咁我都係第一次咧換電，其實扭蓋換電。咁就睇一睇個機芯先。呢度有個嗰啲圈啦，嗰啲叫咩啊？O-ring 啊，你總之就係防水嗰條圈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就係 9F 機芯個樣啦。咁都係有打磨嘅。咁應該即係玩開，即係或者睇開 Grand Seiko 都知道呢個 9F 機芯。其中一個優點就係佢完全密封啦，咁所以可以佢 claim 就係50年做一次 service 都得啦。咁佢密封嘅好處就係，即係你就算換電又唔會咁容易整到個機芯啊，或者又唔會入塵啊。咁就個機芯會容易壞啊。咁你密封就會襟用啲啦，理論上係咪？咁所以都唔使太擔心我入塵。係啦，咁嚿電就擺翻入去，應該有個位入，我都唔知啊，試下先。係啦，其實都係撳一撳入去就撳咗啦。但係用唔用sneak peek 咩錶咧？就呢隻，或者遲啲再講多啲。冇睇咁多啦。好，咁閂翻個蓋。
睇清楚個膠圈有冇啲移位嗰啲先，冇就 OK。咁我都今次就唔換膠圈住啦，因為都冇買到，同埋都懶。咁又唔會攞去游水嘅，係咪？好，最後就用翻呢個嘢扭實啲。都出晒汗，差唔多。好，費事扭得太實啦，驚扭唔翻出嚟。好啦，咁就喐啦。係啦，咁記錄翻自己第一次扭蓋換電。咁順手講一講啦，順便講一講。佢有兩樣嘢可以講，其實順手係啦。咁佢呢條錶帶咧，應該係咪大部分咧？或者我玩過幾隻錶帶啦，Grand Seiko 都係螺絲啦。咁一粒螺絲一粒恤咁樣樣嘅，順便記錄埋。咁佢個 size 咧就應該係1.2嘅。咁我用開呢套嘅 Bagion，一套五個 size 噶啦。咁應該係用1.2嘅，係啦。咁可以，我轉頭就扭翻入去啦。另一樣想講一講咧，就係Grand Seiko 如果鋼帶咧，佢應該跟咧有2粒 half link 嘅。咁其實咧，佢教咧，除咗即係呢啲 full link 啦，除咗可以加一格 half link 落去之外咧，其實你睇對比翻咧，佢2粒 half link 咧唔係等於1粒 full link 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一格又唔啱，加多半格又長得滯，即係冇半格又緊得滯，多咗半格又長得滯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可以掹走一格，加翻2個半格落去，咁就係一格 full link 同埋2格 half link 中間，即係一格 half link 同埋一格 full link 同埋一格 full link 加一格 half link 中間嘅 size 啦，係啦。咁俾多個資訊講多少少，咁不如睇下得閒可能影多少少呢啲講多少少關於呢隻錶啦，係啦，因為都真係好特別呢隻。好多謝大家。